對於亞加力鋒利嘅邊咧，開始嘅時候我只係用銼刀同砂紙打磨到唔戒手就算啦，因為繼續打磨咧好費氣力。之後我見到一啲台灣嘅視頻教用火焰咧拋光亞加力邊緣，省力有效。但係見到嗰位導師咧拎住個月缺吹管噴射啲火焰啊，實在有啲危險，而且整套設備對我嚟講咧係過於昂貴而唔現實，所以我打消咗呢個念頭。之後呢，又再見到一啲視頻呢，用便攜噴火槍同小型石油氣罐，我認為值得嘗試，於是就喺淘寶買咗呢兩款廉價噴槍。但收到實物嘅時候，我覺得用料呢過於單薄同粗糙，認為呢一類噴火工具啊需要小心選用，於是我又再買咗一支100幾蚊嘅日本製噴火槍，拎喺手嗰度呢，有信心好多。事實上，日本製嘅接頭睇起嚟亦都精密厚重好多。呢一類燃氣噴火槍咧都係使用最容易買到嘅小型燃氣罐，呢支係需要外加點火嘅燃氣槍，我唔想喺室內使用。呢支廉價嘅噴氣槍嘅出氣聲音咧比較大啲。因為噴出嗰啲高溫火焰喺室內使用嘅時候，我仍然覺得危險，所以咧需要喺戶外用。但係戶外又見唔清楚嗰啲火焰嘅大小，所以用起嚟好唔方便。而且因為即使係調校到最低啊，啲火都係過猛，對於5mm 以下嘅亞加力咧，好容易造成變形。之後咧，我又發現一啲防風式嘅小型打火機，噴出啲高速火焰咧，可以用嚟拋光薄啲嘅亞加力。於是咧，我又到鴨寮街睇睇啲充氣噴射式打火機，嗰度有好多30-40蚊把嘅本港同台灣貨色，我買咗2支嚟試用。但每支都係用唔到幾次就壞，而且加氣好困難，用起嚟咧都唔理想，經常熄火。關咗啲火呢，但遲遲又唔熄火，好容易造成危險。
於是我就再去買多把100幾蚊嘅日本製嘅打火機。呢支買翻嚟呢，覺得非常啱用，攻火穩定，鎖氣就熄火，用起嚟呢比較放心。同時我又睇到一啲大陸製嘅打火機，外形睇嚟呢都好似好專業咁樣。我就喺淘寶嗰度揾到同樣型號嘅，約係人民幣60蚊包郵，大概係香港嘅7折價錢。我又買咗支嚟試用，都好滿意，用起嚟同日本製嘅打火機差唔多。日本製嘅打火機呢，我用咗年半，突然發現呢冇辦法點火，於是呢，我再喺淘寶購買咗之前呢嗰間廠家嘅另外一款火焰稍弱嘅型號，用起嚟呢都好滿意。由於兩款打火機嘅燃氣瓶呢係唔透明嘅，所以唔知道個存量。於是呢，我用一個電子天平呢稱個重量，將最低同最高嘅重量記喺個打火機嗰度，咁我就知道存量幾多啦，幾時需要加氣，幾時加滿。同時都將個供氣罐稱埋，供氣罐重量少咗幾多，就知道充氣時呢浪費咗幾多。我嘅情況一般係入氣量嘅10到20% 度。對於嗰啲薄嘅或者細塊嘅亞加力，為咗避免加熱造成嘅彎曲同變形，我都係用一啲鋁角咧遮住唔使加熱嘅地方，效果幾好。使用呢一類高溫打火機呢，必須要特別小心。火焰一接觸到皮膚呢，就算係極短嘅時間啊，都會造成灼傷。所以我另外一隻手呢都會戴上手套。如果萬一俾火灼傷咗，應該盡快用冰敷消除啲餘熱，之後再睇情況作進一步處理。而用打火機，除咗可以拋光亞加力邊緣之外呢，仲可以用嚟屈曲嗰啲亞加力。喺亞加力需要屈曲嘅地方呢，做啲標記，用鋁架呢晾起佢，避免直接放喺鋁板嗰度。再用鋁角呢圍住加熱嘅地方，同埋遮擋嗰啲唔需要加熱嘅部分。然後呢，來回加熱亞加力，直至到去軟化。軟化咗就可以呢將個亞加力拗彎，同埋用啲角碼呢固定佢，或者再可以用啲濕布呢抹下去，就令佢加快個冷卻。冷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解除角碼啦。呢個方法雖然唔係好方便，一般對於30cm 以下嘅屈曲呢，都算係一個可行嘅方法。